其實好大嘅原因啦，係因為喺2018年嘅時候咧，照顧屋企人嘅過程，發覺到原來為一個咁小眾嘅市場去準備，去或者去揾一啲咁樣嘅產品出嚟咧，係好難。而係作為一個照顧者咧，係要一日可能要花6到8個鐘頭去為佢哋準備一啲餐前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可悲嘅一個故事。咁有見及此啦，我同我嘅媽媽 Peggy 就決定，不如我哋一齊做一間公司出嚟，就係去克服呢一個障礙啦，去等呢一個吞嚥困難唔會再困擾到照顧者。咁喺呢個前設底下咧，我哋就創立咗幸福園地。咁直至到今日，我哋為超過350間嘅政府資助及非資助院舍去提供每日嘅餐前服務啦。咁喺呢一個過程裏面，其實我諗頭100到150個客戶咧，都係我同我嘅媽媽咧一齊去院舍裏面去了解個客人嘅需要啦，去俾佢哋試食啦。喺呢個試食嘅過程裏面，不斷去吸收一啲我哋可以進步嘅地方啦。咁我哋作為我作為一個 second hand 一個副手啦，我最能夠感受到嘅係喺我哋一開始嘅時候，院舍負責人或者係負責人一般都係院長啦。咁院長咧，我諗有80%都係女性為主導，但係我哋更加多面對嘅咧，其實係廚師啦。咁大家所知，廚師裏面就又有80%係男性喎。咁所以呢啲廚師同院長之間，甚至乎同Peggy 之間嘅嗰個矛盾點咧，就會好被質疑啦。就會點咧？就會話你公唔公道啊？我院舍有350個 patient， 每日講緊係有超過200個 patient 係需要食午餐嘅喎，你做唔做得嚟啊？有好多呢啲 question， 所以令到我哋好唔舒服。咁慶幸嘅係，直至到今日咧，我哋出過嘅呢250萬份餐點裏邊，係未有一份係有任何食物安全嘅意外。呢一樣嘢係我哋嘅感動，亦都係我哋會堅持嘅方面。